大家好啊，我係 Charlie 啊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去揾一啲特別嘅嘢，就係咧我因為呢個荃灣海濱花園嗰度咧，呢間中華基督教會完全第一小學咧，行過嚟呢邊，竟然咧就係揾到一條行人路徑咧，去呢個青衣城嗰度。咁如果你喺海濱花園巴士總站落車嘅話咧，咁你行過嚟呢邊咧就會見到一條比較神秘嘅樓梯啊！因為咧我點解咁有興趣想知咧？就係咧，因為我平時搭巴士啊、小巴啊，或者甚至地鐵都好啦，咁我見到啲橋側邊成日有路，有人行嘅都可以，咁我就想即係發掘一下呢啲路線，咁啊趁呢啲天氣嗱唔熱，人唔係太多，而家下晝5點零，咁啊日落嘅情況底下咧，同大家去到即係行下啦，做下運動啦，叫喐下咁啦，唔好成日行商場啊咁樣咁悶啦。因為而家商場好多都係死場嚟嘅，例如之前我收晒啦，之前我即係188啦，咁298啦，呢啲都係完全係一個即係冇乜特色嘅啦，已經係咁行到嚟呢度啦，分零鐘嗰啲，咁就要樓梯上去，咁啊上面個景都幾靚嘅，如果你呢度真係想做下運動啊咁樣，真係 OK 嘅係。咁我知道荃灣可以搭車過嚟啦。如果你搭機鐵線又一去到青衣嘅啦，同埋小巴都會到。嗱嗰邊係有 lift 嘅。如果大家唔想行樓梯，可以搭 lift 啊。咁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嗱係咪？平時我見到有小巴啊嗰啲咧搭車啊，或者啲 friend。即係我翻屋企啊，見到青衣啊，點解側邊會有行人路徑可以俾人行？跟住點上嚟咧？咁就我揾到呢一個位啦。都幾多人行喎！而家前邊，可能天氣好啊，佢哋行啦。咁可能有啲悶啦，因為你睇我行，我想即係都想一個實時俾大家知道，如果要行到過去要幾耐時間嘅。係啦，係直達青衣城嘅，呢度係。OK， 但係前面個景係幾靚嘅，可以試下行快啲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好似探險咁樣，我要，因為你整嗰個位其實真係冇乜人知嘅。如果你住荃灣海濱嘅話，你都係搭巴士過青衣嘅，有幾可揾到條咁嘅路行咧。不過就即係咯，等大家有啲興趣啦，同埋發掘香港嘅即係神秘之處啦，可以話。咁行嚟呢度幾好太陽啊！今日我見到好多人咧，呢度咧應該有啲廠房嘅樓下，咁啲人放工咧就我諗行過青衣城搭地鐵啊！樓下咧有啲係咪大家貨櫃啊？磚啊咁樣嘅，同埋個景都係幾靚啦，喺條橋上邊，欣賞下個景。夜晚就應該冇咁靚啦，應該黑麻麻。係啦，咁而家5分鐘嘅啫，行咗，即係我行得快啲啦嚇，當然就係你中意慢慢行都得嘅。
應該會有兩邊，係啦，同埋咧我見到咧對面咧都有即係路俾啲人行嘅，但係嗰邊就唔係青衣城咯，青衣城對面咯應該就係比較獨特啊呢啲位置。咁我要追上前面嗰個㗎啦。青衣橋嘅景係啦，啲欄杆啦嚇，咁當然要有啦，為咗電你落去。咁你話如果啲人咧喺呢度下邊做嘢嘅話咧，即係如果即係當然會攰啦嚇，但係如果太即係容許可嘅話咧嚇，你都可以即係行過搭機鐵咯，唔使轉車咯，有啲人。對面咧嗰個景，咁咪荃灣嗰邊嘅。好啊，即係都幾快，6分零鐘，咁我已經行到嚟中間啦，都涼涼地喎呢度，可能因為有車經過啦，同埋有少少海風啊。呢度放工啲位都見到有。我見到都有10零20人啦，你一陣行埋前邊就知嘅，因為有啲人咧就行緊過嚟嘅喎，可能青衣放工，有啲人係行緊過去咁樣，可能有啲咧係青衣返工帶住荃灣嘅啫。咁啊，依家呢個時勢慳得慳啊，費事搭車啦咁樣，咁啊當做下運動。不過如果你話，而家即係春天就好少少咯，但係你話夏天或者冬天，哇！冬天尤其是可能尋晚嗰啲咧，都喂大佬幾係嘢啊，食晒風啊！如果佢夜啲收工嘅話，咁啊差不多咧，唔知鏡頭影邊度啦，前邊就有個地鐵站嗰個logo 啦，咁又係青衣城啊，見到好大個鹹蛋黃啊嘛，係咯，應該而家8分鐘啦，10分鐘到咯，應該都行到，就唔係話太過辛苦，因為頭先我行樓梯上嚟嘅，如果唔係嘅話有 lift 搭，我睇唔到架 lift， 如果有 lift 搭嘅話就 OK 嘅。因為呢度都算大家都算比較平一條，唔會話太過辛苦啊咁樣。但只不過呢啲咧，我唔知點解鋪到咁啊，有陣時會棘到喎，我棘咗2下呢啲。佢鋪到咁樣，唔知做乜鬼嘢，可能冷縮熱漲啊，要搞翻條罅喺度嘅。我見到前邊。係咪有架 lift 咁嘅嘢咧？係啦，因為影一影下邊先。一出嚟我都畏高啊，望落去都有啲驚，不過就唔緊要啦。佢有個欄我就好啲嘅。如果個欄低啲嘅話，我就唔得㗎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前面已經見到青衣城第1、第2期，右邊係第2期啊，左邊係第1期。同埋已經有指示牌啦，前邊見到啲車都會轉入去，好大嘅字寫青衣城。好啊，咁行埋個 lift 嗰度先，咁啊大約10分鐘啦，幾好行，幾舒服嘅，即係呢啲天氣嚟講。如果太凍或者太熱啊就唔好啦，真係會死人嘅。
好啦，咁你可以喺前面落啦，就有斜路同埋呢邊搭 lift 嘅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唔該。咁就大家可以得閒做下運動啦嚇，由荃灣行過嚟青衣，拜拜。